冇開燈氣，中間後邊呢度再嚟。後邊影先，後邊影。我望一望呢邊啊。好，再嚟個位呢度，唔該，呢度係。好，再嚟1、2、3。好靚。好啊，我想唞下好攰啊，唔使再做。好，你嚟啊！好。好，Hello，大家好，我哋係 MYNT 我係 MYNT 嘅隊長 Sabrina 宋婉穎。我係 Hillary 莊子璇，我係 Carmen 倪嘉文，我係魏樂林 Eileen，我係 Skylar 盧影彤。我哋首新歌 Turn My Magic On 咧，其實係希望我哋可以好似 magic 咁樣 turn on 嘅，因為咧大家都可能覺得我哋魔音女團咧係嗰個魔音嗰個魔字咧係解好難聽啊，真係嗰種魔音嘅意思啦。咁但係希望我哋呢首歌之後，大家聽到我哋係有轉變啦，咁可能可以有一個魔法般嘅轉變，變成一個天籟之音。嗱，雖然我哋而家都未係嘅，咁但係希望啊，日後我哋多啲練習嘅時候就可以令大家即係聽即係好聽咯，首歌係咯。咁啊，隻歌咧花咗幾多時間去排舞啊，同埋練歌其實我哋隻歌咧真係想我哋錄音啊，應該話錄音咧，其實我哋一聽到嗰隻 demo 咧嘅唔知第2、3日就已經錄音㗎啦，係冇老師教我哋點樣唱嘅情況之下，已經即刻要入錄音室錄音啦！哇，嚇到我哋真係暈低，然後跳舞跳咗3日就要上台表演。係啊，即係點解咁多嘢都咁急嘅？我真係好驚。但係咧，即係襯翻呢首歌嘅主題咧，就係 Turn My Magic On，我哋着晒火咁，即係一 click 咧，我哋好似上晒身咁樣，即係希望大家都可以感受到我哋嗰種魔力。係啊，即係其實都應翻個主題 magic 呢件事其實係 impossible 係不可能完成的任務咯，係即係2日錄歌3日跳舞就上台，係即係杯麵都冇咁快啦係嘛？杯麵都快啲嘅，係咪？咁但係真係一個 magic 奇蹟嚟嘅。咁但係所以呢首歌咧，我覺得我哋有好多位可以再 adjust 咯，即係舞步上啦，無論舞步上啦，或者係其實唱腔嗰方面咧，都可以再調整一下嘅。咁我希望我哋嚟緊有新歌咧，嗰個位我哋練習完之後可以唱得係我哋再進一步啦，係咪啊？即係可以有另一個 level 啦。都係嘅，因為可能因為我哋第一首歌都好倉促啦，咁、可能即係聽完之後就覺得會都需要進修下啦，我哋呢6個女仔，咁所以咧其實好好嘅，我哋錄第2首歌之前，即係呢段時間咧，我哋係有即係公司會安排我哋不斷去上呢個唱歌堂啊、跳舞堂啊，去增值翻同埋鞏固翻我哋自己嘅基本功啦。咁所以其實依家我哋已經錄緊第2首歌啦，咁都好期待，同埋都想俾大家睇到我哋有不斷進步緊，希望做到呢一個效果俾大家見到。咁啊，嚟緊港姐決賽就快過啦，咁其實當日會唔會做邊嘉賓？當日咧，我哋係會呢個女團嘅身份，其實都幾特別嘅，因為我哋呢個團有幾位港姐啦，咁我哋以另一種身份再次踏上呢個舞台，仲要今次咧係仲要女團身份啫，係真係我選當年都冇諗過會用呢個身份再踏上咯。咁但係我覺得係幾新奇嘅，但係我哋暫時都未同啲今屆嘅候選佳麗去 meet up，因為我哋之後可能會應該下個禮拜啦，我哋就會同佢哋有近距離嘅接觸啦，然後我哋再排練嘅。咁咧聽聞咧佢哋都係要跳我哋隻歌嘅，但係會做一個簡化版，因為始終港姐可能要行翻 elegant 少少，咁所以就冇我哋本身嗰隻冇咁難嘅，可能對於我哋嚟講都係件好事，因為我哋都簡化埋，係咯。咁但係希望即係睇下我哋會再擦出啲咩火花咯。咁你覺得港姐有邊一位係心目中嘅佳麗？我想講咧，我幾中意今屆嘅6號喎，因為我覺得佢個樣咧生得好有觀眾緣，即係好 energetic 嘅感覺啦。即係咧，佢俾我嘅感覺，特別係佢一笑嘅時候咧，我覺得佢好 charm 啊，所以我幾中意呢個女仔。同埋咧，我有間唔中碌下港姐啊公司嗰啲 reels 咧，跟住我覺得呢個女仔應該係一個好樂觀、好開朗嘅人啦。咁我就覺得佢好得意。我唔係好記得佢叫咩名，但係我就好似叫 Jasmine 定乜嘢。跟住因為呢個女仔咧，我好欣賞佢嘅原因係因為咧，我開頭見到佢嘅時候，首先覺得佢好 cute 啦，跟住覺得佢有啲眼熟，跟住咧係原來我發現我之前喺 Instagram 上面咧碌過一條 reels 咧，係佢去探討呢個香港呢個法律制度嘅問題，跟住咧我覺得佢講得好有深度，所以我就特別欣賞呢個女仔。係。咁今日女團咧，除咗係唔齊人嘅，謝麗珊班有一個咧，就去咗邊咧？其實
好多人都問呢個問題，其實大家係啦，Chelsea 咧就係我哋正經啲係啦。咁 Chelsea 就翻咗去澳洲啦。咁因為 Chelsea 係澳洲人嚟嘅，咁佢都好耐冇翻屋企啦。咁就趁中間有一個少少嘅 break，咁其實翻屋企探下屋企人，咁調整翻好自己個心態，跟住再翻嚟再做之後嘅工作咯。係可以講下我就拍咗 MV，咁我同 Archie 拍個 MV，首先好開心佢可以邀請我揾我拍呢個做女主角啦，都係我第一次做呢個 MV 嘅女主角。咁其實咧，我一開頭都好緊張嘅，自己一個去嘅時候。只不過咧，個導演都好好，不斷同我講要點樣做啦，同埋要有啲眼神戲啊，有唔同角度啊，同埋咧佢哋都即係我哋係好 friendly 嘅，大家都，所以嗰個環境之下啦，我就可以即係舒服啲咁樣去拍呢個 MV，個表現都會自然啲咯。咁其他嘅成員會唔會話想諗住有啲 MV 嘅女角做下？想邊個啊？我同 Eileen 咧就係成團咧暫時未做過 MV 女主角嘅人嚟嘅，咁所以咧，我覺得大家都可以多多考慮下我哋兩個啦，因為我哋兩個咧會帶到新鮮咁俾大家。冇 show 下錯，自己先，你冇錯，唔一定係公司㗎，出邊嘅歌手都 OK 㗎。係啊，冇錯。你想做邊個？係啊，咁樣都係考到我啦，又成日咁樣考人啲咁難嘅問題嘅。咁其實咧，我咧平時又比較中意聽呢個湯定山同埋張天賦嘅歌啦。咁就算咧同佢哋合作唔到一首音樂作品出嚟咧，如果你哋可以揾我做 MV 女主角咧，我都好開心㗎啦。係咪啊？都好喎，其實。其實。咁你咧？你係咪中意聽周杰倫嘅歌？係啊，你又知嘅？係啊。如果我可以有幸做到周杰倫嘅 MV 女主角，咁就真係哇！我演藝生涯圓滿啦。係啊，真係我係完成我人生嘅 bucket list 咯，真係人生嘅 bucket list 咯。雖然我知道呢一樣嘢咧有少少異想天開嘅，講真，因為人哋畢竟都係天王，係咪先？咁但係自己諗下都開心嘅。唔緊要，我覺得係一個動力嚟嘅，可以令到我哋咧可以一齊6個人咧做到去我哋中意嘅偶像嘅位，咁就算做唔到 MV 女主角，我哋喺頒獎典禮見都得啦啩。同埋吸引力法則，唔諗一定冇，諗下都未必有嘅。不過唔緊要，諗開心啲咯。係。就快年尾啦，咁有冇話咁多，即係近排咁多女團啦，會唔會有啲壓力啊？覺得？咁都冇乜嘅，因為我覺得我哋嘅機會太微啦。即係我覺得完全係，即係如果你話攞獎咧，我諗我哋真係都有段距離嘅，所以我就覺得呢個就對於我嚟講，可能個目標呢一刻唔係喺攞獎嗰度咯，反而係我哋想再做好我哋嘅歌曲先啦，排好我哋嘅舞先，等大家更加認識 MYNT 咯。